Hello，視宣嘅弟兄姊妹，你哋好，我係佩欣，我係志康。我哋咧喺馬達加斯加嘅首都京城，咁咧好多謝咧視宣每一年都派弟兄姊妹嚟咧同我哋一齊同工啊！咁現在咧，我哋係喺扶貧嘅工作上面啦。咁神嘅恩典好大啊！咁經過咗4年嘅同啲貧民一齊去有職業培訓啦，同佢哋有崇拜查經。咁現在咧已經有幾個嘅組長，佢哋咧去學習點樣去用3福佈道，並且咧去學習咧點樣做一個查經組嘅組長。我哋好渴望咧，佢哋能夠係獨當一面啦，可以咧去獨立地去牧養佢哋嘅小組同埋團契。咁咧兒童咧，我哋亦都好希望將呢啲兒童由貧民區帶到嚟教會。所以咧喺今年年頭開始，我哋咧將到少年團契啦，嗰班咧用法文去即係去 run 嘅團契嘅一班細路仔，每個週六咧，我哋會接佢哋返教會去進行團契。咁我哋好渴望啦，佢哋能夠喺京城堂去長大，並且咧即係能夠去跟從神，去服侍神。青年工作咧，好，都請大家紀念我哋嘅青年工作啦。咁我哋而家咧響每個月咧都有一次去到大學嘅宿舍裏邊，去同佢哋有一個學生團契啊。主要同佢哋查經，佢哋咧好希望去學習神嘅話語。我哋都期望能夠將福音咧帶到去大學嘅宿舍裏邊。我哋都請大家紀念我哋啦。各個短宣隊咧都為我哋辦英語營啦，同埋有唔同嘅工作坊，我哋能夠接觸到附近大學嘅大學生，佢哋嚟到教會當中咧，能夠同我哋建立到關係，認識到我哋。我哋希望咧邀請佢哋進入去教會裏邊去認識主耶穌，參加我哋嘅福音聖言經啦，同埋崇拜嘅當中嘅。咁另外啦，我哋都有恆常嘅語言班，咁由我哋同工啦，同埋本地嘅青年同工去負責。我哋都希望咧能夠除咗係教導佢哋語言之外，亦都可以幫到佢哋係認識到信仰，係接受到福音嘅。我哋咧即係懇求主咧去得着呢一班青少年嘅心。咁我哋都好感謝主，幫我哋能夠係參與喺脫貧嘅計劃裏邊啦。咁因為我哋喺呢1年幾咧係有拉菲草婦女嘅同行小組，咁感謝主啊！喺當中6位嘅婦女咧，其中有一半咧開始咧去進入脫貧。咁佢哋由冇屋住變成而家咧一家3口可以有張床、有張台、有梳化，可以咧穩定地去生活，唔使生活喺好似山窿嘅有黑有濕嘅地方。我哋咧求主去幫助佢哋，同埋我哋每個星期5咧都會有拉菲草婦女嘅查經小組，好渴望佢哋唔係淨係去揾食去做嘢，而係咧佢哋喺屬靈上邊能夠咧去學習點樣咧係靠着神啦去工作同埋去生活，並且咧彼此去即係扶持去激勵。咁同埋都紀念啦，我哋喺貧民區咧。嚟緊我哋會有飼養家禽嘅計劃，咁咧讓到嗰一啲咧去接受咗飼養家禽訓練嘅貧民，我哋會送1對嘅公雞母雞俾佢哋去飼養，佢哋咧希望佢哋能夠去開展到自己嘅生意。我哋咧都會有本地嘅短宣，我哋將會去一個西北嘅城市叫做莫上加，嗰度咧係一個穆斯林嘅城市，我哋都希望能夠將福音帶到去嗰個地方。因為嗰度我哋未有任何嘅據點啊，我哋都希望主為我哋開路，由穆斯林嘅即係勢力當中啦，去搶救呢啲靈魂。多謝大家，多謝大家。